Hello， 大家好，阿 Ken 就嚟啦。睇到阿龍哥喺度嘅話咧，都知道啦。今日又邀請到華發過嚟，同我哋睇住後邊呢個話1000億基建好勁啊！係啊係啊，呢一個十字門咁靚嘅一個片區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啦，位置真係的確係好靚，成日都話買樓係 location。咁其實咧我哋依家身處位置咧，就特登走到嚟橫琴嘅金融島啦，對面岸啦。好多時候咧，同大家睇緊十字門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唔知道嗰個成個環島係點樣形式。今日我都睇得好清楚。哇！好犀利！呢一個Sheraton酒店啦，係咪？珠海曾經最高嘅係啦，依家都叫第二高啦嘅寫字樓啊，珠海中心啦，再加埋最高嘅酒店啦，呢一個St. Regis 酒店啦，跟住另外兩支啦 IFS 啦，哇！真係睇晒呢一度個景觀，成個十字門飽覽無遺啊！呢度阿龍哥非常之靚仔啊，真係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其實咧調翻轉今集咧，最主要大家都睇到 topic 啦，就係話翻咧，到底其實十字門眨下眼其實賣剩，即係依家賣下，剩翻咧都係大概5% 到咗緊嘅供應量。準確或者唔夠係啦。你其實你講得阿 Ken 都講得幾啱嘅。其實成個片區咧賣咗咁多年，基本啦真係進入收官階段㗎啦。嗱，其實由2017年開始賣到今日嘅話咧，其實大概即係第8年啦。係啦。第8年嘅時間可以賣咗2萬幾個單位嘅話咧，其實就好犀利。咁總共成個十字門所有單位住宅加埋，其實都係得25000個單位到咗緊。係啦。咁你而家剩翻唔夠5%咧，可以去到賣嘅話，大家可以計得到咗緊嘅數目係大概1000套以內啦。係嘅，咁上下啦。咁就算未來加埋啦，咁華發最後一幅地，咁依家起緊出嚟咧，就係大家其實去睇灣11號咧，見到後邊已經有個地盤嘅起緊，嗰度都係得幾百間個單位，就都係細單位為主啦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一房單位其實咧咁少供應量嘅情況底下，阿龍啊，響買咗嘅買家係啦，裏邊佔比最主要都係投資為主啊，定係會唔會都有啲真係我嚟上車我嚟自己用嘅咧？大家都知道啦，依家無婚環境啊嘛，係啦，個個都趨向唔結婚啦。OK， 單身最多係養啲寵物咁樣就已經可以開開心心啦。咁嘅情況底下，佢嗰個買家個比例係點情況咧？其實我哋呢個咧一房一廳嘅客戶群體嘅組成咧，都比較豐富嘅。其實佢係除咗一部分嘅投資嘅買家之外啦，咁仲有一部分咧好多係攞嚟自己自住啊，或者係養老嘅，單身嘅，或者養老都會有養老嘅，因為唔想咁大面積，係啦，搞咁辛苦去搞衞生，你都搞死你啦，係咪先？OK， 咁50零方到咗緊嘅一房嘅話咧，其實仲有一個重點嘅就係咧，係50方以上，大家留意翻啦，就係會係成為咗一個叫做學區房嘅大陸，係啦，50方以下咧，你間屋咧，雖然係住宅嘅話咧，你個價值咧，如果你49點幾啦，同50點幾嘅話咧，就已經係兩個價值㗎啦。係嘅。即係就算你話同一個即係單價嘅話咧，佢未來咧你就會出得到嚟，就一定係50方以上，因為咧每一個單位裏邊咧，你會能夠配備得到2個嘅學位喺度嘅。OK， 所以變相嘅話，不嬲大家都知道㗎啦，同大家都講過好多次，就係話十字門裏邊嘅學校咧就好出名嘅，係啦。咁啊包括你無論係小學又好，初中又好啦，都係以珠海最頂級嘅一個學府咧，就進駐咗㗎啦，已經亦都開咗學㗎啦。OK， 咁所以個入住率點解會到咁高嘅情況啦 ？OK， 咁所以話你話睇翻依家50零方到咗緊嘅，其實最優惠係會喺邊度咧？係啦，嗱，其實啦，我哋嘅50幾方咧，其實而家呢度。稍為大家又留心啲睇到啦，其實都見到我哋50幾方個單位㗎啦。係咪就係最右手邊有個天秤嗰個？係啦，而家施工緊嗰個嘅。咁而家最平嗰套單位啦，嗱，咁我唔理好醜啦，咁我最平嗰套我冇景觀又好，但係咧始終我係53平方，係咪先？咁最平嗰套嘅單位嘅話，總價嘅話咧先110幾萬起嘅咋。110幾萬 ，OK， 咁的確係非常之吸引嘅情況喎。因為以前咧，我印象嘅話咧，響高位嘅時候，呢個十字門嘅一房單位咧係賣緊200零萬嘅喎，差唔多㗎。係啦，咁即係足而其實而家調整咗條，你假設計翻110幾萬係2萬。送啲蚊啫，出頭到咗緊一平方22000幾至23000蚊到咗緊一平方啫，咁計翻落嚟即係2000幾或者2001蚊到一尺嘅啫。咁啊個價錢的確係非常之吸引，咁佢都係精裝修交樓啦，好似亦都可以選擇喎。依家又 option 會大咗，就係以前你買嘅一房單位全部都要交翻俾華發去管理嘛，係嘅，統一俾翻3厘半你啊嘛，係嘅。咁你想早啲攞嚟住又或者唔想租俾人啊？有啲朋友仔雖然覺得個回報係真係唔錯，因為就算你單一個單位。依家現階段
50方以上嘅，你攞翻出去出租嘅咧，都挨住4000蚊，差唔多嘅，係可以租得到出去。當然你要配備翻啲傢俬啊，成個樣嘢咁啊冇幾多錢嘅啫，1萬蚊內啊全部都成間屋執晒，一定有突㗎啦，因為得一個房啫嘛。係啊係啊，係咪？咁所以嘅話咧，如果假設你自己攞出去出租嘅話咧，其實某程度我覺得啦，嗱今集咧比較上細拆解少少，因為咧你哋租俾佢華發咧，好老實講，我覺得咧就好似有啲蝕底嘅，好介意。點解咁講咧？雖然話當然啦，租客好穩健、好穩陣，亦都唔需要擔心嘅話，要問下個租客啊，點解遲咗半日交租啊？不過呢邊啲租金就即係租客都比較上好 stable，同埋啦咁你租俾你哋又要有3個月嘅免租期啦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另外咧管理費又要自己俾啦，係啦，即係咁。但係你租俾其他租客嘅話咧，舉個例當我買一間租俾阿龍嘅話咧，係啦，阿龍係要承擔翻本身佢嘅呢一個管理費啦。咁因為大陸嘅樓咧係冇任何嘅差餉同地租㗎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你收緊嗰個咧即係租金嘅話咧，基本上就實收㗎啦。咁另外稅金咧，如果假設咧阿龍哥係需要打發票嘅話，都係由租客去到負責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假設你收緊嗰4000蚊嘅話咧，就基本上叫正代啦，同埋咧基本上係唔會有任何嘅免租期可以出現，一日都唔會有嘅。OK， 呢一度當地嘅一啲文化嚟嘅。咁你間屋搞好咗咧，咁即時佢有興趣租嘅話咧，就即係次過俾晒3個月，係啦，即係2按1償去到俾翻你㗎啦。OK，110零萬，無論我哋自己住又好，又或者因為佢裏邊本身已嘅個交標連熱水爐都有㗎嘛。熱水爐啦、冷氣機都冷氣機啦，係啦，都齊晒。咁你自己試，如果假設自己住，添加少少嘢咧就已經 OK 嘅。咁其實不嬲，大家都知啦，響成個即係呢個琴武新城又好，十字門都好，真正靚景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係一定係都係大單位為主嘅，而一房咧得一個單位係有海嘅啫。咁所以基本上你頭先提過嘅話，冇海景嘅或者冇乜點嘅特別景觀嘅話，係所有嘅一房咧都係同等嘅一啲情況嘅，係啦。咁而有景嗰一房好似好貴喎。哦，咁其實咧，你頭先講到最靚一景嗰個有一房有景嗰個咧，其實已經係賣晒㗎啦。哦，已經全部賣晒。截至到現時為止已經賣晒㗎啦。全部賣晒啦，因為咧你計翻落嚟，其實佢冇幾多間㗎嘛。冇幾多間嘅，即係大概30零間。30零間度啫。冇錯，咁所以咧就全部已經清咗。現階段有，當然啦個價錢嗰陣時好似好貴，幾錢？去到160個嘅。160萬 ，OK，多咗50萬係啦，出嚟嘅話咧，咁大家可以去到諗啊，喂，多咗半間屋㗎咯。係㗎。如果你係收租嘅話咧，有景同冇景咧，其實爭唔到可能300蚊，係啦，或者400蚊最多俾到佢啦。一房我比較上罕有啲你要租一房咧就，因為如果假設你再俾貴啲，我不如租間2房，2房有好多都有景啊，已經可以租到2房㗎啦。冇錯，因為即係嗰個租金唔會爭點特別好遠啦，所以好多客戶好似本身諗住投資買2房，會拆咗出嚟買2間一房喎。好多。係嘛？好多，即係計數嘅啫嘛，大家。因為你計翻條數，我都係200幾萬，但係我咁樣一房咧，我自己租冇錯，或者我自己住一間，嗱依家計翻落嚟，真係拆到2間啦，110幾萬，2間都係230零萬啫嘛。係啦，230零萬嘅話，真係依家如果假設你有景嘅2房單位，就都係呢啲咁嘅價錢啦。基本都要去到230萬度靚嘅景觀嘅，靚嘅景觀。OK，咁我哋依家翻嚟啦，講下啲2房冇咁靚嘅景觀，最筍嘅會係喺邊一座咧？嗱，其實最主要我頭先聽講啦，都係有一個響翻 T1、2、2、3、4、5啦，即係天聯啦叫做，其實咧就係響翻呢一個華發商都上蓋嘅樓盤啊。咁其實有個消息咧，所以需要講過，喂，好似我見你咧密鑼緊鼓緊整緊個商場，去到好快速喎。就係因為呢個商場啦，我哋準備要喺9月30號，即係今年嘅9月30號要試業嘅。試業 ，OK。咁意味住咧喺呢段時間要趕工，要裝修商場嘅。OK。所以咧，我哋接下來啦，我哋會有個新嘅呢個 T3 棟啦，係推出嚟嘅。咁呢棟咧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地方係點咧？佢係而家現時嚟講景觀最好嘅3房，同埋成個片區最平嘅2房。OK， 即係其實3房都唔係最景觀最好咧，應該咁講。即係響翻商都上蓋有3房，就係得 T3 棟同 T4 棟啦。冇錯。T4 棟係咪都賣晒咁啫？賣晒㗎啦。OK，咁啊賣晒嘅話咧，就變相得翻 T3 棟。如果中意3房嘅朋友，轉頭先至講。OK，依家講咗2房先。嗱，你頭先話最平嘅2房，嗱，以我認知嘅話咧，一路大部分嘅2房咧都係集中於響首先海景啦，係啦，之前嘅海景啦，都好似賣到8899啦，賣晒咁就啦。賣晒。OK，因為望海㗎嘛。OK，咁即係正海最靚啦。咁而之前賣開嘅2房都會響
翻 T1 同 T2 棟嘅。冇錯冇錯。OK， 咁啊 T1、T2 棟好似冇景嗰啲都要180零萬嘅喎。要去到180萬左右㗎啦。OK，係啊。咁180萬都咗緊，咁你話平幾多先？咁呢個 T3 棟係幾多錢嘅？咪幾多咩面積先 ？OK。咁啊，同你講翻，即係依家咧嗰棟咧，我就攞嗰套75平方嘅同你講。哦，75平方嘅兩房 ，OK， 一個廁所，一個廁所嘅。 OK 跟住咧，佢嘅單價嘅話，成交單價咧，大概係前幾日買嗰套好似係2萬零幾咋。2萬零幾， 2萬零幾。OK，咁即係85萬多啲喎，86萬，6萬到啦。86萬到咗緊，160萬買到間兩房單位 ，OK， 咁啊，亦都係望翻內園啦，望翻內園，即係裏邊自己咧。其實咧唔使咁擔心咧，或者喂咁即係望樓啦。咁其實當然佢都係會望到樓嘅，但係咧因為咧樓間距之餘咧，再加埋咧十字門本身個綠化都好舒服。只要睇過，大家睇過我哋之前同大家拍嘅粵曬就知道㗎啦。佢咧係即係基本上俾啲樓圍住嘅，佢冇可能高過任何嘢㗎啦。嗰啲中低層嘅話咧係好靚嘅。園林景觀啲綠化係好犀利，好舒服嘅。OK， 同埋咧頭先同你講咗啦，我哋嗰隻有海景超靚嗰個一房幾多錢？係160萬。唔係喎，依家160萬，一係就買一房海景，一係就買個兩房嘅單位。如果假設就最70幾方喎，70幾方嘅。係啦，嗰個50幾方同70方多咗成20方有多，或者20方到咗緊。咁其實如果有一次你話計翻150零萬，好即係嗰160萬一檔，86萬同等嘅價錢轉兩房，大家可以睇得到啦。咁今次真係個大拆解啊，好好地繼續聽落去。哇！你呢個首期嘅話咧，計翻落嚟係24萬嘅啫喎，24萬一個首期。跟住之後買到個單，即係買到一 part， 跟住個月供大概係應該6000蚊到，係啦，左緊嘅啫喎，係啦，6000蚊到左緊，你就可以有兩房嘅單位啦。嗱，兩房單位係咪都可以選擇租俾華發同埋自己攞去住咧？係㗎，呢個兩房嘅話，你可以選擇交由我哋託管啊，咁你又或者係自己攞嚟用或者出租都得。嗱，大家真係可以睇一睇啦，110幾萬同埋160萬到咗緊嘅一房兩房嘅話咧，都係我覺得嗰個大家可以即係參考下。不過當然，如果你計論租金高嘅話咧，係啦，即係當係4000蚊租間一房啦，嗰間理論上應該唔使6000蚊嘅。咁計翻落嚟依家啦，就係110零萬嘅一房同埋160萬到咗間嘅兩房咧，其實兩個性價比都超高。係你話反而嘅話咧，如果假設你計個單價咧，即係兩房仲要平啲。咁如果計翻2萬零幾嘅話咧，隨時係2000蚊尺都唔使，1900幾蚊一尺可以買得到呢個咁靚嘅基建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大家要睇得到嗰個 location， 我哋今日依家身處嘅金融島啦，隔離呢一邊咧就係呢一個澳門塔，大家記得到啦，再加新葡京係啦，咁再加埋呢條橋咧係啦，唔係橫琴唔係珠海啲橋咧，呢條係澳門嘅西灣大橋係啦。咁你諗下嗰個位置其實係幾咁之近咧，跟住亦都見到主教山喺度添嘅，咁所以其實你大家記得到呢個十字門真係正中心之中嘅正中心嘅。如果想睇翻嗰個配套嘅話咧，我哋即係睇翻呢一集啦，又或者我會再出多一集同大家慢慢去講解翻嘅。OK， 咁啊兩個性價比嘅話咧，出翻嚟租金回報都一定係一房高啲㗎啦，肯定啊，肯定啊，因為可能你兩房雖然多咗幾廿萬，但係租多可能係幾百蚊嘅情況嘅啫。OK， 咁啊翻嚟去到再跳大一格啦。你頭先講咗兩房嘅冇景，有景嘅頭先講過220幾萬起步啊嘛。即係如果要海景嘅話，咁大家因翻同埋海景都唔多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啊跟住再如果假設即係睇翻三房咧，三房嘅話頭先你提過就係呢個 T3 棟啊嘛。係啦。T3 棟嘅三房佢有啲咩優勢？嗱，佢當然啦。海景就會睇得到啦。以前嘅呢一個三房嘅話咧，最早期賣到好貴噶嘛。係啊，成400個㗎。400或者唔止添，有啲400-400-5萬添嘅喎，即係高層啲嘅。係啦，即係呢個 T4 棟嘅06室108方嘅話，賣到成4萬幾5萬蚊一方。OK， 咁你計翻之後，佢好即係當然比較高層啲啦。但係跟住調整個價錢之後，當然全部賣晒啦。咁今日咧等咗好耐嘅朋友，如果假設中意商場上蓋，亦都中意咧。交樓嘅時候，你個商場已經開好晒啦，再加埋各種嘅配套方便，下邊有高鐵，已經真係純粹行路，完全打的都唔使嘅。去晒你配套嘅話咧，咁呢一個三房咧就啱晒大家嘅。咁三房好似佢有3個室嘅嗰個選擇啦。係嘅。04
04、05同埋06。04、05、06啦。咁其實04同06咧，我都會覺得佢係三房為主嘅，因為三房套房啦。05室嘅話咧，其實佢係91方嚟㗎嘛。咁呢個91方我會形容係2房半加套房。冇錯。因為中間間房咧就真係瞓唔到人嘅，係啦，佢嗰間真係做書房嘅啫。雖然個示範單位係整咗張床喺度嘅，大家度一度就明白㗎啦。OK，真係 BB 床嚟嘅啫喎，咁樣形式嘅啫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假設有小朋友咁，佢都係暫時性係有一間房間嚟嘅。OK，咁啊翻嚟，不如話91方嗰啲要幾多錢咧？其實91方嗰個計翻落嚟都係250度嘅啫，250萬。250樓下就可以搞掂㗎啦。250樓下可以搞得掂㗎啦。OK，咁啊望到海景㗎，留意翻依家講海景啊，望住，即係依家我哋咁樣望埋去嘅話咧，其實 exactly 係睇住呢一個91方嘅。係啊，再加我哋望住佢，佢又望住我哋。係啦，咁大家其實依家可以嘅鏡頭睇得到啦，或者放大少少嘅話咧，就係珠海中心嘅右手邊有住個寫字樓，藍色包住嘅起緊當中嘅右手邊嗰座。黐住右手邊嗰度，好高嘅，咁所以叫做我哋一望住成個金融島啊嘛，我哋而家企喺金融島裏邊，咁所以其實亦都同等咧，煙花響大家嘅鏡頭嘅右手邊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個澳門塔嘅話咧，佢亦都可以睇得到嘅。OK， 咁而你話91方嗰啲要即係240-250萬到咗緊啦。係啦。咁如果假設大少少咧，應該係隻06室係嘛？其實咧04室同05室嘅總價唔會差好多錢嘅啫。04室、05室個總價唔會差好多錢，唔會差好多錢㗎。即係咁，即係其實你話250萬都買得到呢一個04室㗎喎。係㗎，04室250萬都買到㗎。04室啊，留意翻啦，係成個即係積嚟計。三房係最靚嘅，亦都係最實用嘅。係啦，最實用。OK， 105方啊嘛，之前同大家亦都拆解過響 T4 棟嘅04室啊，靚過06室嘅。OK，但係當然可能呢一棟嘅景觀冇06室咁。咁肯定嘅。OK， 或者冇 T4 棟嘅04室咁靚嘅。OK，咁但係都係有海㗎。都唔係冇海嘅。OK，咁佢嗰個價錢如果250嘅話，計翻落嚟咪真係24,000幾蚊到咗緊一方。差唔多㗎啦。哇，咁啊！如果24,000零蚊到咗，咁買得到海景嘅話咧，的確係幾吸引下，再加埋佢裏邊嘅隻積係好靚仔嘅。OK， 咁啊呢一個咁你咁講嘅話，會唔會跳到06室，即係108方嗰邊又好貴啊？相對嚟講啦，其實如果按照而家 T3 棟嚟比咧，06室嘅總價確實係比較貴啲嘅。Okay， 但係如果係相對於之前嘅 T4 嚟講咧，就平咗，真係平咗㗎啦，平咗好多定係啦，因為我記得嗰時我買嘅32樓啦，係去到300幾萬嘅。OK， 跟住咧，其實而家你去到 T3 嘅32樓嘅話，06房嘅話咧，係2字頭嘅啫。即係290幾萬，OK， 差唔多啦。290零萬同300幾萬嘅話，咁都爭咗幾廿萬喎。2-3個㗎啦。OK， 爭咗大概10% 到咗緊嘅話，大家真係可以嚟到現場睇一睇啦。OK， 嗱呢一個嘅話咧，的確係幾特別形式嘅一個三房，因為佢轉角位㗎嘛。係啦 ，OK， 係啦。咁啊呢一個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真係快啲嚟到現場去參觀翻啦。畢竟當初一出嘅話，其實當初因為呢個 T5 棟咧一出嘅情況都係成個球務新城你天聯上面嗰堆嘢啦，都賣咗成幾百間嘅。係㗎。所以變相大家可以快啲嚟到參觀翻啦。OK，如果假設有好多朋友成日會覺得，哇，球務新城呢家仲有一堆樓喎，密度高喎，又中意啲大單位啦，係咪？咁我以為最大單位就係前排大家見到呢啲係啦，一個就灣晒1號，一個咧就中海嘅一個樓盤啦，但係最大都係得200方嘅啫嘛。係啦，大即係叫大平層啦，係啦。咁而中海嘅樓盤嘅話咧就冇複式冇特色單位嘅。咁而你哋華發嘅灣晒1號嘅話咧，嗰兩間複式又唔賣嘅，係啦，即係對到正一正全個海景煙花海景嗰兩間複式咧，成400幾方一間㗎嘛，係啊，就唔賣嘅。我見你咧本身備案價備咗㗎啦，3000零萬，但係就唔賣嘅喎。OK， 有人俾個價㗎啦，一對咁樣賣啊，或者其實我都客問過，唔賣得嘅，係啦，唔賣啊，好似留咗俾唔知邊個啲極高嘅領導定點樣嘅形式啦。OK，咁但係你話今日有機會嗰間會可以去到賣嘅話咧，向後邊我見到你哋其實都備案咗個價喎，係1200幾萬。係，我哋個備案價係1200。OK， 即係3萬零蚊到咗間1平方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計翻，因為佢成370幾方嘅呢個單位，咁如果假設到時，當然我相信會唔會有啲即係折扣定點咧？相應啦，而家我哋就具體啦，我而家都唔可以講啦。咁但係咧，肯定會有一個比較有力度嘅促銷方案嘅。OK， 咁啊，大家拭目以待啊！呢一個咧就1002間嘅啫。咁兩間嘅情況，一間370幾方，另外一間幾大？
都係差唔多一樣嘅，一模一樣，即係好似鏡面鏡像嘅，係啊。 OK， 咁呢兩間嗰個景觀的確係成個後邊咧個山咧，再加埋佢有個配水庫添嘅。係㗎係㗎。咁而成日咪大家見得到啦，有即係另外一個樓盤啦，珠海另一間國企有個叫南灣乜府咁樣嗰個啦，畢竟今日有另外一個發展商喺度咁樣。咁佢後邊成個賣點就係個水庫嘛，係咪？咁嗰個水庫嘅話咧，其實同呢一個水庫再加埋後邊仲有個水庫咧，呢三個水庫咧裏邊咧都係經過呢一個叫做黑白面將軍山係通嘅。咁而呢三個水庫咧就係供應俾澳門嘅水源嚟㗎啦 ，OK 嘅水塘嚟嘅 ，OK。咁而唔係供應翻俾珠海㗎 ，OK。咁而佢依家呢一度咧又係望到個水庫之餘，再望到咧通翻去後邊望到灣仔嗰帶嗰個景觀，其實都幾舒服，全部綠油油，好舒服嘅一個環境嘅。係啊，呢座山因為冇乜話禿頭啊咁嘅形式嘅 ，OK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內地嗰啲即係綠化做得比較上好啲嘛 ，OK。咁啊，除咗呢一 part 之外啦，去到灣仔1號嘅話，其實都仲有大概200套到左右嘅單位喺度嘅，最細面積113方已經賣晒㗎啦，要去到咧就比較上再打大面積少少。咁啊詳細嘅話咧，揾一日咧，我會去到灣仔1號個現場咧，同大家去到分析翻嘅，有某一啲咧特色嘅大單位咧，又係好平嘅，3萬蚊到咗，計咗600零萬買到嗰2000幾尺嘅單位添㗎。OK， 咁所以如果假設有興趣，就繼續要留意下 Ken 個 channel 啦。我今日真係好豐富嘅資訊啦，係啦，我哋而家身處嘅金融都好似又有啲新嘢會出現係咪啊？阿龍係咪對面呢度啊？就係呢一個 IFC 隔離啊嘛，係啦，嚟緊會好似有機會會去到都出翻啦。OK， 不過留意住 channel 啦，因為未公佈得出嚟嘅嘢咧，咁就未能夠輸出啦。OK， 我唔講得。OK， 但係個景觀好似好靚喎，非常之靚㗎。係啦，因為望住晒成個澳門十字門呢一度咧，好似一個即係大地在你腳下。冇錯，又都好高啦，好高㗎啦。因為佢係其實呢幅地啊，可以咁講啦，可以咁講啦。OK， 呢一個佢係屬於成個金融島最 corner 最單邊嗰個角落頭嘅位置。冇錯。所以咧，佢個景觀係中意靚景嘅朋友咧，真係要密切留意，同埋佢係住宅契咁。係住宅契。住宅契嚟㗎，70年產權嘅住宅契。OK， 咁啊繼續記住 keep 住留意我哋 channel 啦嚇。阿龍，下次我哋又同大家分享下啲另外單位好冇？得，冇問題冇問題。OK， 下集見，拜拜。再見。